吱聲啊 ，Tony 哥，起身！你知唔知呢度打幾大啊？係咪唔招呼我先？哇！攞啲安家費嚟孝敬我驚會知道啊！你都墮到盡噶啦，日食長齋生仔都唔放有屎忽啊！你講咩靚仔？咩啊？咪俾佢威2日咯，佢成世都未威過，人哋攞條命嚟搏，威2日都唔得。會燕哥係嘛？啊嚟啦！過7洞。喂，識唔識規矩噶你啊？打過啊！打啦！唔好意思，自己噴咗出嚟都有嘅。喂，打牌啦！嚟，你冇玩嘢喎，靚仔，由得佢。你佢做多2日英雄。咁忍得啊？食屎啊你！你唔好以為我真係唔敢喐你啊！喐我一笨，你夠膽喐我？你喐我一下咋，我即刻瞓低喺度，大口機單嘢你就孭晒上身，喐我啦，喐我啊！喐我啊！仆街！你喐我啊！埋嚟啊！夠膽埋嚟我就射低佢！射！夠膽你開槍！大我啊？係咪大我啊？射我啊！萬雞射我啊！冇開槍啊！冇啊！冇。驚啊？驚死啦咩？屎忽鬼！打爆你個頭啦！唔好開槍啊，冇影哥！我本來想一槍打瓜你，不過睇落你又唔配啊！呢啲錢還翻俾你嘅，執啊！一定要執，唔執冇機會執噶啦！我一槍打死你噶，執啊！講聲多謝烏蠅哥啦！多謝烏蠅哥。着西裝打呔，攞大哥電話有咩用啊？跟啲咁嘅大佬，吔屎啊你！出嚟求財啫，唔通佢還錢俾我都唔要咩？係嘛？攞去跳舞啊！唔係咁對大佬啊嘛？